嚟香港咧，除咗茶餐廳之外咧，牛腩咧一定係要食噶啦。香港好食嘅牛腩咧，通街都係。今日咧就帶大家入嚟灣仔啊，去食一間喺元朗殺過嚟嘅新標記啊！阿烏鴉哥都喺度啊！我睇到呢度咧，好似寫住係賣嗰啲線股牛嘅喎。咁大家都知道，我係牛腩嘅專家嚟㗎啦，係咪？呢間我真係算係正常嘅價錢嚟㗎啦。咁即係所有嘅牛腩全部都係線股牛㗎啦。線股牛咧同普通我食嗰啲出嘅牛腩其實有咩分別？分別係一個入翅啊，因為線股牛係醃咗嘅牛嚟㗎嘛，特別濃嘅香特別滑嘅。或者點樣位置或者部位，因為我哋部位係唔使要額外加錢嘅。我見上面有啲咩坑腩啊、爽腩啊呢啲都一樣嘅啫。係全部一樣價錢。河粉，咁佢河粉我要嗰個攞條。因為咧，其實我哋藥膳雞湯咧本身喺元朗賣咗超過10年，好好食。我哋今日咧仲會喺到月尾啦，做38蚊優惠。呢個係講緊10年前嘅價錢嘅。你而家唔係元朗喎，呢個係灣仔區喎，大家唔好記錯喎，平過啲咩記食嗰啲漢堡包啊，大佬。好，我呢個係爽腩嚟嘅，淨係睇個樣啊就知係正啦。線股牛即係叫睇邊腩嘅位。呃唔到人，一食落去就知啦，牛味好重，同埋真係好爽啊！邊位咧嗰度又脆。要炆得夠腍喎，入味個河粉呢個真係足料啊，幾犀利啊就哇！我呢個河粉真係同出邊唔一樣喎，真係滑啲同埋會爽啲喎，彈牙啲喎。有辣椒油咧，佢哋又自己炒喎，真係無敵。我相信咧做牛腩嘅人就會知道啦，線股牛腩其實比生股牛腩咧係貴好多。係，我120蚊一斤翻嚟，我哋淨係用牛骨啊，每一煲都已經用60斤牛骨落去。哇！每一日都係賣晒嗰個，咁啊冇噶啦。3煲咯，我哋而家賣晒3煲就冇。再試下另外一個啊，牛寶盒啊，呢個坑腩啦、牛膀啦、牛丸啦、筋啦、腸啦、肚啦，全部有晒。牛味又好重，冇佢頭先嗰個食，另外一個食嗰個爽腩啊咁脆，但係佢啲呢個脂肪咧好腍，哇好入味啊全部。哇佢呢個清湯腩真係好做得好好，好頂啊！呢個就係嗰個做緊優惠，頭先你講過，真係冇呃你啊大佬。啊呢個真係唔係我拍攝先會咁樣嘛，平時你食都係咁樣啦。啲藥材味好重啊，雞我覺得真係冇得挑剔㗎啦，俾晒足料你，嘢食又 OK。你哋以前係做開咩？其實我哋做開手龜檔。真係啊？幾耐之前？10年啦。即係都係賣牛腩啊，定係賣咩？唔係，我係賣藥膳雞湯。點解無端端會轉咗做牛腩？其實咧，我哋賣藥膳雞湯咧，10年前做啦，咁做咗第4年嘅時候咧，跟住我哋就可能諗啦，元朗咧以前有一檔嘢咧叫做標記，好出名嘅。咁我哋梗係確實唔係佢哋啦，我哋點樣都做唔到人哋個功夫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哋就覺得喂，不如整翻間新標記攞翻少少回憶啊！但係你話做唔做到人哋標叔叔嘅味道，梗係做唔到啦。而家香港嘅環境唔係話開得多就好啊，咁點解無端端又會過嚟？我哋都有好多嘅忠實食客仔啦，我哋會特登入嚟元朗嗰度揾我哋。老闆，而家個市道咁差，出邊啲鋪都平咗咁多，你有冇考慮過出香港區開咁樣得？其實我都唔相信個鋪都係真係平咗嘅。講真，我諗早2個月前到啦，我係真係去視察個環境，咦係喎，真係平咗好多。平咗差唔多成倍。咁犀利？個市道真係好差而家。咁所以過嚟呢度開啦，試下俾啲香港嘅客。係啦。咁香港客有福。好，今日埋單啊，300幾蚊啊，每一碗嘢大概70零蚊到啊。香港地食牛腩啊，呢個價錢啊，算係咁啦，已經係冇乜嘢挑剔㗎啦。呢一間絕對有機會翻轉頭啊！下集更精彩。